喺一個風和日麗嘅日子下，突然之間地震，令呢位小朋友精神分裂、四肢癱瘓，經常有殺人放火嘅現象。過嚟啊！喺個風和日麗嘅日子下，有個突然之間落雨，突然之間落雪，令呢個小朋友精神分裂，突然之間地震，佢嘅眼、耳、口、鼻都發生呢個現象，喺掩耳不及迅雷之際，佢暈低。